咦，你喺度睇緊咩啊？新聞話咧，如果每日都做波比跳咧，做足3個月就可以減20磅，變身肌肉型男啊！不如你都試下啊！阿邪，波比跳啫嘛，日日都做1000幾2000下噶啦。波比跳，唔係咁啊！等我教你咩係真正嘅波比跳啦。我做咗3個月運動，瘦晒啦。